今日嚟 Ottore Sushi 明州嘅 Rochester 食晏餐。今日自己嚟食，唔可以攞得咁多嘢，食唔晒。你就嚟閂門啦，2點閂門，2點半閂門。呢個我得個 ramen noodle，跟住飲啲湯水。今日咧就唔係咁肚餓，冇叫咁多嘢食。佢哋好多嘢食啊，有沙律啦，有壽司啦，ramen noodle 啊 ，rice bowl 啊。你多啲人咧就可以 share 嘅，自己一個咧食唔得晒咁多。呢啲嘢都好大份下嘅。壽司，啲壽司有好多，有炸㗎，有素啊，淨係菜啊冇肉㗎，有啲生㗎，有啲熟㗎，唔錯嘅呢啲嘢，好好食，價錢又公道，唔會太貴。我又唔中意食 buffet 喎，buffet太多開啦，食唔得晒。上咗年紀咧都食唔得多嘢開嘅，食到7分飽就 OK 啦。啲餐館都好靚又唔錯嘅，有 service OK， 都好 friendly， 唔錯。北京又隔離嘅 US Bank， 隔離嘅 Crumbl Cookie。試下先，睇好唔好味？唔錯，哇，好大份啊！食得晒冇啊？試下啲湯水先。我出啲辣油落去，俾佢辣辣地。好食。ramen noodle我中意食 pork belly， 有2粒蛋。冇叫綠茶。